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呢，一班係我哋 BC 文娛藝術協會嘅團員啊，同埋我哋嘅理事啊，咁我哋係準備咗喺2月21號、22號呢係表演節目嚟到娛樂大家，振興華埠嘅。我哋 BC 文娛藝術協會呢，多數都係喺華埠，因為我哋得到華埠各個社團中親會嘅支持，我哋長期都係做善事、義工演出。我哋呢就喺文化中心啊，喺華埠廣場啊，喺各個社團嘅喜慶呢，我哋都積極參與。我哋係為聖保羅醫院籌款，係我哋發起嘅。我哋有記者招待會，我哋仲有個簡單嘅展覽，介紹我哋 BC 文娛藝術協會11年來對社會嘅貢獻，做咗個公益嘅記錄。咁我哋得到各位領導，好似馬威廉主席啊，好多位領導都支持我哋，我哋做得好開心，個個都好努力。而家我將個咪交俾我哋嘅財長林傑小姐。大家好，我係林傑，我係 BC 文娛藝術協會嘅創辦人啦，都可以講得。係咧，我哋個會嘅宗旨咧係第一，為社團出錢出力，為公益。我哋齊心合力咁樣去為公益、為娛樂、為呢個社會貢獻俾大家。所以呢，今次我哋能夠得到呢華埠商會邀請我哋參加呢個春節大遊行，就俾個機會我哋喺華埠廣場表演節目、娛樂嘉賓。所以呢，同時呢，我哋亦為 Burnaby 中央醫院籌款。希望大家咧大解善囊啊，少少無拘，多多益善。希望咧你哋大力支持我哋嘅會。咁我哋嘅第一個主席呢，就係呢個鄭卓巢，同埋呢黃兆兵啦，我啦曹慧香，就有張偉傑，仲有 Lily， 仲有李志堅，一向咧都大家一齊合作嘅。咁我哋組織呢節目呢，要做咩呢？就係娛樂大眾嚇，俾大家一個歡樂嘅日子。咁我哋呢次呢，喺呢個農曆年啊，2月22號、21號2日。21號呢，我哋有呢個綜藝節目啦，有時代曲，有舞蹈，就去到11點，去到4點半嘅。咁啊22號呢，我哋就係呢個粵曲節目。咁啊！之前咧喺11點咁上下，我哋係有舞獅啦，有功夫表演啦，仲有咧呢個廣東音樂表演。咁咧之後我哋就繼續有呢個粵曲演唱。我哋有成9支嘅合唱歌曲嘅。咁我希望大家咧有時間就嚟捧下我哋場啦。咁咧我哋呢次嘅活動咧就都好高興啦。我哋好多謝阿雷夢娜小姐咧，佢又嚟到呢度支持我哋。咁啊，我哋時時咧都有呢個籌款活動嘅。呢次我哋做完喺唐人街做完呢個活動，即係慶祝華埠啊，同埋希望大家一齊嚟高興咁樣啦。就我哋亦都準備咗呢，係為呢個 Burnaby 醫院籌款嘅。咁啊，希望咧大家就唔好話客氣咯喎嚇，10蚊、20蚊、30蚊、100蚊、500蚊，係多多益善，少少無拘嘅。希望大家努力支持我哋，多謝晒。我哋呼籲大家捐錢俾嗰個醫院籌款活動啊，馬到成功啊！祝大家新年身體健康。大家好，我係羅耀，咁咧我就負責呢個音響嗰部分嘅，咁咧就歡迎你哋大家咧就響21號同埋22號響呢個富大嘅樓下嗰個華埠廣場。就有不同嘅藝術表演，多謝參與。咁咧，我喺呢度咧，亦都代表鄭主席係我哋嘅主席嚟嘅。佢一向嚟講咧，都係領導我哋主持呢啲咁嘅活動啦，就帶多啲娛樂俾大家。到時咧，就希望大家真係要努力咁樣嚟到支持我哋。我哋做表演嘅咧，同埋咧，我哋一召朋友一班同學嚟咧，
都係希望大家支持，多謝。希望多啲人支持。21號、22號，同埋我哋有個特別嘅展覽，請大家去180號奇化街華埠廣場隨時參觀。我都係喺呢個 BC 文娛藝術協會都係幫下手啦。我哋係一個小職員，點都好。我哋呢個宗旨都係盡量去做好我哋自己個本分。大家好，我叫阿周明，我喺度參加呢個會咧，就主要係做義工，啲台前啊、幕後啊咁嗰啲細嘅工作啦，係嘛？做下呢啲慈善嘅活動啦。祝大家咧馬到功成，就各人身體健康。咁咧我就希望大家咧到時多啲人嚟捧我哋場嚇，21號、22號都係10點半就開始噶啦。到時見。大家到時見，開開心心度過新年。大家到時見啦21號、22號見啦！希望大家一定嚟支持下我哋，多謝晒。我哋 BC 文娛藝術協會恭祝大家馬年運，身體健康，到時見。